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呢就帶大家去名古屋。由於落機呢都好夜啦，咁我哋第二朝一早就出發，所以呢我哋今次就揀咗呢間集團式嘅商務酒店。咁其實呢一眼就望晒㗎啦，正常嘅商務酒店 size 啦，乾淨企理就可以啦。因為我哋只係瞓幾個鐘，第二朝呢一早又出發㗎啦。雖然係200零蚊嘅商務酒店，但係都有早餐喎，佢俾咗便當我哋拎走。好啦，下一站呢，我哋就直接揸車向高山出發，車程大概2個鐘。咁我哋行咗一陣嘅高山老街啦，之後就去呢間丸明度食飛駝牛啦，好多獎項啊，有 set lunch 啦，隔離亦都有鋪頭係賣飛駝牛嘅。太好食嘅關係呢，淨係記得影呢碟壽司。好啦，我哋食完 lunch 之後呢，就行咗陣高山老街。咁成條街度呢，都好多賣清酒嘅地方啦。當然唔少得嘅係手信店。呢間又係食飛駝牛嘅包啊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轉眼間呢，我哋就嚟到八川鄉啦。當日呢，落住毛毛細雨，但係景色依然係好靚嘅。希望下次嚟嘅時候會好天啦。咁呢間呢係一間傳統嘅溫泉酒店啦，就2張床、一個茶几、2張梳化凳，就係咁介紹晒㗎啦。The next day， 早晨啊，今日天氣麻麻地啊，咁呢就一早就嚟咗呢個立山站啦，因為我哋上網 book 咗飛，就8點鐘出發。好，望下出邊超大雨，唔好彩唔好彩。好啦，我哋出發由立山站去黑部湖啦。可以見到當時嘅實時情況啊，天陰陰落住毛毛細雨咁。大雨到啦！係啦，當日我哋嚟嘅時候呢，就係落住毛毛雨啦，天陰陰咁，幾個鐘頭都係咁。咁溫度呢，就大概6至8度左右。見到咁嘅天氣都真係有啲唔開心。希望下次再嚟嘅時候天氣會係好㗎啦。上立山黑部真係好睇彩數，我哋就唔好彩啦，唔好天。我朋友之後嗰日去呢，天氣超好，影出嚟嘅相亦都好靚。唉，好慘啊！呢度係膝堂站。我哋頭先見到呢隻嘢啊！雷鳥啊！我哋見到，睇下咁嘅景色，真係咩心情都冇晒。不過冇辦法啦，旅行就係會遇到唔同嘅情況，唯有下次再睇過啦。唯一開心翻少少嘅係可以坐到呢個立山隧道無軌電車，因為佢喺2024年11月30號就會冇咗㗎啦，會變為電氣巴士。好啦，靚景呢就睇唔到啦，但係呢個人氣嘅立山朱古力雪糕呢，係黑朱古力嚟嘅，唔太甜，值得一試㗎。希望下次再嚟立山黑部嘅時候會係咁好天啦。今年嘅立山黑部就嚟開山啦，由4月15號至11月30號，希望大家可以見到立山黑部好靚嘅景觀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啦，多謝。